快啲開門，叫謝霆鋒出嚟，等佢睇下我阿媽依家過緊咩日子。喺太平山頂嗰陣濃到化唔開嘅大霧入面，呢聲嘶力竭嘅咆哮好似利箭咁穿透咗寂靜。李嫣就咁孤零零咁企喺謝家大宅門口，成個人震到好似秋風入面嘅枯葉咁。佢嗰雙極之似王菲，平時充滿清冷感嘅眼，依家竟然燃燒住一種近乎自毀嘅癲狂。佢好似瘋咗咁狂撞嗰對緊閉嘅黃銅大門，尾甲撞斷咗，指尖滲出血絲，喺冰冷嘅金屬門板上面流落一道道令人心驚膽戰嘅暗紅血痕。大門入面燈火通明，但係死寂到好似深海咁。張柏芝就企喺玄關嘅陰影位，換咗一身剪裁利落嘅黑裙，成個人散發出一種守護領地嘅強悍氣息，就好似一尊黑寡婦咁。佢聽住出面嗰啲刺耳嘅咒罵聲，嘴角竟然勾起一抹淒涼又帶住嘲諷嘅弧度。佢低頭睇咗睇自己修剪得完美嘅指甲，再抬頭望向樓梯轉角位嗰個正喺度縮埋一邊匿喺暗處嘅男人。謝霆鋒，呢個曾經係全香港該傲嘅男人，依家竟然好似一隻斷咗脊梁嘅困獸咁，雙手死死咁捉住大理石扶手，指節白到近乎透明。佢唔敢落樓，唔敢面對門外嗰個流住王菲血脈嘅細路，更加唔敢對視眼前呢個被佢辜負咗半生嘅髮妻。謝霆鋒，你以為你避得一世咩？張柏芝嘅聲唔大，但係字字都好似冰錐咁，狠狠咁插落個男人嘅後腦。門口嗰個小畜生，依家拆緊你個家，毀緊你個名，你揀邊個？就喺呢一秒，大門轟然打開，無溫情，亦都無寒暄，迎接李嫣嘅係張柏芝嗰雙好似深淵咁幽暗嘅眼。李嫣凝住咗，佢本來準備咗一套內容，最毒嘅咒罵，想為遠喺北京日漸消沉嘅阿媽討個公道，想質問呢個家憑咩要將佢阿媽個名好似垃圾咁掃地出門。但係當佢對上張柏芝嗰張寫滿咗悲劇同強悍嘅臉嗰陣，佢感受到咗前所未有嘅壓迫感。嗰係一種喺生活嘅血海入面廝殺過、絕望過，又仲掃過嘅死神氣息。李嫣倔強淡忘起頭，衝住屋入面怒哮：謝霆鋒，你出嚟！你呢個懦夫！你利用完我媽就想全身而退，你憑咩等佢一個人面對嗰啲流言蜚語？你呢個背信棄義嘅，住口！張柏芝輕聲打斷，聲冷到可以跌出冰渣。你算係咩嘢？不過係一個被拋棄嘅怨婦生出嚟嘅種。李嫣徹底失去咗理智，佢伸出手想推開擋喺面前嘅張柏芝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張柏芝喐咗，佢嘅動作快到好似一道黑色閃電，嗰係積壓咗10幾年，跨越咗2代恩怨嘅爆發。啪！一聲清脆嘅聲響喺寂靜嘅豪宅大廳入面激起陣陣回音，好似連空氣都被呢一掌扇碎咗。呢一記耳光唔單止扇喺李嫣嗰張仲帶住自氣嘅臉上面，更加好似係扇喺遠喺北京嗰個自詡超脫世俗嘅天后臉上面。空氣喺呢一秒徹底凝固，李嫣被打到偏過頭去，半邊臉瞬間紅腫，火辣辣嘅痛感轉入骨髓。佢唔敢相信咁摸住塊臉，瞪大咗嗰雙遺傳自王菲嘅鳳眼，眼底嘅該傲喺一瞬間崩裂成無數尖銳嘅碎片。佢想還手，想尖叫，想撕爛眼前呢個女人嘅偽裝，但係張柏芝嗰股近乎瘋狂嘅壓迫感，好似一座大山咁，死死咁扣住咗佢嘅喉嚨。你媽冇教過你規矩，我今日幫佢教。張柏芝嘅聲唔高，但係帶住一種由血泊入面爬出嚟嘅狠勁。佢逼近一步，修長嘅手指死咁捏住李嫣嘅下巴，力度大到好似要捏碎骨頭咁。睇清楚啦，呢度姓謝，唔姓黃。你媽當年憑住一身仙氣勾走咗我細路個老豆，等我張柏芝變咗全香港嘅笑話，等我2個仔喺單親家庭入面掙扎求存嘅時候，佢有冇諗過會有今日？李嫣痛到眼淚喺眼眶入面轉，但係死死咁咬住牙，喉嚨入面發出困獸淡嘅低吼。你胡說，佢哋係真愛，係你自己冇本事留住男人。真愛，
張柏芝好似聽到咗呢世人最荒唐嘅笑話咁，仰天長笑，笑聲凄涼到入骨，喺呢個空曠嘅豪宅入面回蕩，激起陣陣令人毛骨悚然嘅回音。真愛就係等佢生落嚟個女，半夜三更衰到好似個潑婦咁嚟撞前任個家門。真愛就係等謝霆鋒好似隻縮頭烏龜咁匿喺樓上唔敢見人，佢猛地鬆開手，眼神入面滿係疑惑，好似沾到咗啲咩污糟嘢咁。李嫣，返去話俾你媽聽，當年嗰筆賬，我一筆一筆都記喺骨入面。佢搶我老公嗰陣，賬嘅係佢嘅名氣，依家你嚟殺嘢，賬嘅係邊個嘅勢？係你嗰個已經日落西山嘅親媽，定係嗰個淨係咁匿喺佛堂入面逃避現實嘅繼父？每一字每一句都好似一把鈍刀，喺李嫣最敏感嘅自尊心上面瘋狂切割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樓梯上面終於傳嚟咗沉重嘅腳步聲。謝霆鋒出現咗，佢塊臉白到好似紙咁，嗰雙曾經星光熠熠嘅眼入面，依家全係灰燼。佢望住樓下對峙嘅兩個女人，一個係佢嘅過去，一個係佢嘅未來，而中間橫跨住嘅係嗰個佢最虧欠，留住另一個女人血脈嘅細路。柏芝，夠啦！謝霆鋒嘅聲震到唔成樣，每行一級台階都好似踩喺刀尖上面咁。夠啦！張柏芝猛然回頭，眼入面嘅恨意瞬間點燃。謝霆鋒，你有咩資格講呢兩個字？當呢個細路女指住我個鼻嚟鬧我個仔係野種嘅時候，你喺邊度？當你嗰個摯愛喺稿入面暗諷我無教養嘅時候，你喺邊度？佢指住李嫣，指尖劇烈震抖。今日一係你親手趕佢出去，一係我將你哋謝家呢層虛偽嘅皮，當住全香港媒體嘅面，親手撕落嚟。李嫣望住呢個曾經喺阿媽面前百依百順，依家卻卑微到好似蟻咁嘅男人，心中嘅幻滅感好似潮水咁湧入嚟。呢個就係阿媽心心念念嘅男人，呢個就係嗰個等佢不顧一切，眾叛親離都要追隨嘅宿命。謝霆鋒，你講嘢啊！李嫣撕心裂肺咁吼咗出嚟，聲入面帶住絕望嘅哭腔。你話俾我聽，你係咪真係唔要佢啦？你係咪真係要睇住呢個女人羞辱我哋？修羅場，呢度先係真正嘅修羅場。三個人嘅恩怨喺呢度匯聚成一個足以吞噬一切嘅黑洞。空氣喺嗰一瞬間被抽乾，剩低嘅只有令人窒息嘅血腥味。謝霆鋒每行一步，腳底嘅大理石地板好似都發出咗痛苦嘅哀鳴。佢曾經係銀幕上面無所不能嘅硬漢，係叛逆一代嘅圖騰，但係依家佢只係一個被往事勒住喉嚨嘅囚徒。佢望住李嫣嗰半張紅腫嘅臉，上面清清楚楚嘅五指印，紅到發紫，紅到等佢肝膽俱裂。嗰係王菲嘅臉，嗰係佢藏喺心尖上面大半世都唔敢用力掂嘅白月光。然而謝霆鋒嘅聲沙到好似沙子磨過地面咁，佢伸出手想掂下女仔個膊頭，卻被李嫣嗰種厭惡到極致嘅眼神生生逼退。咪掂我，你不配叫我個名。李嫣歇斯底里咁揮開佢隻手，眼淚奪眶而出，衝破咗所有嘅自尊同防線。你睇住佢打我，你睇住呢個瘋女人羞辱我阿媽。謝霆鋒，你記唔記得當初係點樣跪喺我媽面前求佢回頭㗎？你記唔記得你寫俾佢啲情書入面話呢世人只要佢一個？夠啦！一聲蒼老但係威嚴到好似雷鳴彈嘅怒吼，突然之間由走廊深處響起，隨住沉重又有節奏嘅乒乒聲，一根鑲金嘅黑檀木拐杖死死咁撞喺地板上面，發出嘅悶響震到人心頭都發顫。謝賢，呢位縱橫香港半個世紀嘅四哥，披住一件考究嘅絲絨睡袍，喺管家嘅扶持下緩步走出。佢嘅墨鏡遮住咗混濁嘅眼，但係遮唔住周身散發出嚟嗰股江湖大佬嘅肅殺之氣。全場死寂，連不可一世嘅張柏芝都喺呢一刻斂去咗渾身嘅鋒芒，微微垂低手，嗌咗一聲爸爸。謝賢無埋會張柏芝，亦都無望向頹然嘅仔，佢嘅目光好似兩把銳利嘅鈎子，直勾勾咁釘喺李嫣身上。
呢個喺佢眼入面甚至算唔上親戚嘅細路女，今日差啲掀翻咗謝家個房頂。細路女，呢度係姓謝嘅人食飯瞓覺嘅地方，唔係你殺嘢嘅戲棚。謝賢嘅聲平靜到得人驚，但係帶住一種不容置疑嘅階級森嚴。你媽有天大嘅本事，嗰係佢嘅本事。你喺北京受千寵萬愛，嗰係你嘅命。但係喺香港，喺呢一畝3分地，你姓李，唔姓謝。謝家嘅門，你入得嚟，嗰係我哋嘅禮數。我哋叫你走，嗰係你嘅定數。阿爺，佢頭先羞辱我媽，李嫣企圖揾最後一絲長輩嘅憐憫，聲入面帶住委屈嘅震音。羞辱。謝賢冷笑一聲，拐杖再次重重一頓，地板好似都喺度震。喺名利場入面，只有輸贏，無羞辱。你媽當年揀咗呢條路，就應該諗到有今日嘅債。柏芝係我哋謝家明媒正娶過嘅新婦，係我2個孫嘅親媽。今日無論佢做咗啲咩，嗰啲都係謝家嘅內務。佢轉過頭，凌厲嘅目光掃過謝霆鋒，最後落喺李嫣臉上，一字一頓咁宣判：外人永遠咪插手謝家嘅事。霆鋒，送客，以後呢道門唔准呢個姓嘅人再踏入嚟半步。李嫣徹底癱軟喺原地，呢種深入骨髓嘅排擠感，呢種被成個家族、成個時代拋棄嘅孤獨感，比起頭先嗰一巴掌要痛上10000倍。佢望向謝霆鋒，本來以為呢個男人會為佢遮風擋雨，但係佢見到嘅只有謝霆鋒喺謝賢威亞下緩緩低低落嚟嘅頭顱。嗰個曾經為愛痴狂嘅男人，喺現實嘅宗族面前，終究仲係碎成咗一地殘渣。李嫣徹底崩潰咗，佢尖叫住衝出大門，單薄嘅身影瞬間被太平山頂深沉嘅黑霧吞噬。大門喺背後緩緩合上，嗰陣沉重嘅金屬碰撞聲，聽喺李嫣耳中，更加好似係佢同呢個男人、呢個家族徹底斷絕關係嘅喪鐘。而豪宅之內，謝霆鋒終於跪咗落去，佢雙手遮臉，眼淚由指縫入面滲出。呢位喺鏡頭前從未流淚嘅影帝，第一次喺人前喊到好似個細路咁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佢聲沙到唔成樣。佢錯在以為可以平衡愛同責任，錯在以為可以跨越2代人嘅積怨。與此同時，幾千公里外嘅北京，王菲正獨自坐喺佛堂嘅蒲團上面，手機屏幕亮起，畫面入面係個女被打到腫晒嘅臉，係謝家大門緊閉嘅冷酷，係謝霆鋒嗰一跪嘅軟弱。呢位半世人都在追求自由、追求超脫嘅天后，依家卻感受到一種從未有過嘅寒意，由腳底直衝天靈蓋。佢一直以為自己可以唔理世俗，但係現實卻借住個女隻手，狠狠淡線咗佢一個響亮嘅耳光。然而，王菲握住手機嘅手劇烈震抖，指甲死死咁扣入掌心，鮮血滲出。佢閉上眼，2行清淚滑落，我個心徹底死咗。呢一夜，無人係贏家。謝家嘅門關上咗，但係嗰度橫跨喺3家人之間血淋淋嘅傷口，依家先開始發炎化膿。謝霆鋒喺豪宅客廳入面嗰一跪碎咗謝家最後嘅遮羞布。張柏芝居高臨下咁望住呢個男人，佢本來應該感到復仇嘅快意，但係佢嘅心卻好似浸喺冰冷嘅鹽水入面，每抽動一下都係細細密密嘅痛。謝霆鋒，你跪邊個啊？張柏芝把聲沙到厲害，係跪你嗰個被打碎咗該傲嘅小情人個女，定係跪你嗰個喺北京避世唔出嘅真愛？又或者係跪你呢2個到依家都唔敢落樓，匿喺被竇入面震緊嘅仔？謝霆鋒無抬頭，額頭死死咁抵喺冰冷嘅大理石上面。佢喺鏡頭前係冷酷嘅廚神，係搏命嘅影帝，但依家嘅佢只係一個被因果報應所死咗嘅囚徒。對唔住，柏芝，對唔住。佢翻嚟覆去得呢3字，呢3字太輕啦，承載唔起張柏芝10幾年嘅守望，亦都承載唔起李嫣嗰一臉嘅血紅。遠喺北京嘅王菲，手機屏幕嘅光影影喺佢塊臉上面，顯得格外詭異。佢一直以為只要自己夠淡薄，世界就會對佢嘅細路溫柔以待。
但佢唔記得咗呢個紅塵本嚟就係一個巨大嘅磨盤，你越想超脫，佢磨得越狠。謝霆鋒，王菲輕輕念住呢個名，曾經呢個名係佢生命入面嘅光，依家聽落去卻好似一聲沉重嘅嘆息。佢撥通咗嗰個久違嘅號碼，電話嗰頭係死一般嘅寂靜。謝霆鋒，個細路如果少咗半條頭髮，我要你成個謝家陪葬。王菲嘅聲無起伏，平淡到令人膽寒。佢唔再係嗰個吟唱紅豆嘅仙子，而係一個被奪走幼仔，準備撕碎一切嘅舞獅。電話呢頭，謝霆鋒聽住嗰把熟悉又陌生嘅冷酷聲線，身體劇烈一震。佢緩緩抬頭，望向窗外黑麻麻嘅夜空，眼神入面最後一點星光都徹底熄滅咗。佢知嗰個曾經等佢魂牽夢縈嘅女人，就喺頭先親手斬斷咗佢哋之間最後一絲餘溫。菲，對唔住，呢係佢今晚講嘅最後一次對唔住。從此以後，佢嘅世界入面再無白月光，只剩低呢一地雞毛嘅現實，同永遠無法彌合嘅血色裂痕。謝霆鋒緩緩企返起身，動作遲緩到好似個百歲老人。佢望住張柏芝，眼入面無咗往日嘅愧疚，取而代之嘅係一種近乎絕望嘅空洞。你滿意未？佢嘅聲輕到好似一陣煙。呢一巴掌，你等咗10年啦啩？你呢一巴掌落去，唔單止跣碎咗你煙塊臉，亦都將我最後一點做人嘅尊嚴跣走埋。張柏芝冷笑一聲，尊嚴？謝霆鋒，你同我談尊嚴？佢字字都好似由牙縫入面擠出嚟咁。當你為咗嗰個女人拋妻棄子嘅時候，你嘅尊嚴喺邊度？當你望住我一個人湊住2個仔，喺媒體圍追堵截下狼狽不堪嘅時候，你嘅尊嚴喺邊度？佢猛地指住樓梯轉角位，2個瘦細嘅身影精縮喺陰影入面，係 Lucas 同 Quintus。佢哋瞪大咗驚恐嘅眼，望住平日威嚴嘅老竇跪喺地下。謝霆鋒，你睇下你個仔，佢哋今日見到嘅唔係一場八卦，係佢哋親生老竇嘅脊梁骨被人當眾踩斷。張柏芝嘅聲近乎西吼。謝霆鋒對上仔仔嗰種充滿陌生同恐懼嘅眼神，佢好似被雷劈中咁。佢想解釋，想過去抱下佢哋，但係腳底好似生咗根咁。呢一刻，佢終於意識到自己呢啲年所謂嘅追尋真愛，其實係親手挖掘緊一座巨大嘅墳墓。喺太平山下嘅街道上面，李嫣跌跌撞撞咁行喺路燈下面。佢望住手機入面阿媽發嚟嗰句我個心徹底死咗，好似一道催命符。佢明白咗一個殘酷嘅真相，喺呢場大人嘅權力遊戲入面，佢不過係阿媽用嚟試探嗰個男人最後一點良知嘅籌碼，而嗰個男人最終揀咗退縮。媽，我哋都輸咗。李嫣對住空蕩蕩嘅街道發出咗一聲淒涼嘅烏煙。呢一夜，香港嘅雨落到好大，好似要洗刷晒呢間豪宅入面所有污糟嘅秘密，卻點都沖唔走嗰股濃郁嘅宿命感。20年啦，呢場戲應該散場啦。謝霆鋒、王菲、張柏芝，佢哋將前半生演成咗一部驚心動魄嘅電影，卻喺後半生不得不獨自面對嗰啲滿目瘡痍。名利場入面，無生還者，你以為你喺度愛，其實你係喺度還。你以為你贏咗，其實你輸到連靈魂都唔剩。浮華散盡，愛恨成灰，人生如戲，但係戲入面戲外，邊個又真係可以全身而退，